峨眉雅居咧係下環區嘅電梯新樓，戶型設計多樣啊，係同區罕見嘅新盤供應。單位南北對流，採光通風十足，外觀設計時尚，睇得出發展商花咗唔少心思。而樓盤嘅位置可以話係非常優越，四通八達，去邊度都方便啊！呢個方向咧行2步咧就係下環麥當勞。樓盤咧都屬於單邊，亦都做到車到門口。另一個方向行2步就係豐順堂啦。呢個盤嘅位置四通八達，臨近下環街商圈、熟食中心、健康保健、醫藥、零售同埋餐飲店林立，全方位生活配套應有盡有。附近亦都有多間學校啦，同埋托兒所，小朋友返學可以話係非常方便啦。步行幾分鐘就可以到澳門市中心啦，距離澳門啦、中區咧都只係1步之遙㗎。悠然生活從呢度開始，單位由300尺至800尺，總價預計由1字頭起。持有聖一海星嘅家長千祈唔好錯過，項目將會係近日開售，快啲得嚟同我哋預約去現場參觀啦！